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Sam 哥哥 Edmonton 房地產經紀。今次帶大家嚟睇 Edmonton 西面一間三車房嘅屋，我哋睇下周圍環境先。右手邊有個書房，入去個大廳度睇下先。廚房啦，同埋我相信大家都會留意到呢間屋呢，其實係用高樓底嘅設計嘅，所以係非常之光猛。咁呢間屋嘅室內面積呢，未計嘅 basement 呢，都已經接近3000尺㗎喇。如果連埋個裝修 basement 嘅話呢，居住面積咧係接近4000尺嘅。樓上呢，陣間我哋會見到有4個睡房咁多，而且仲有3個浴室添。咁呢間屋嘅地點呢，其實喺 Edmonton 西面一個叫 The Hamptons 呢個地區。咁呢個地區呢，其實喺 Edmonton 嚟講呢，已經係發展得非常之成熟㗎喇。交通配套啊、超市啊、嗰啲學校啊，我諗大概都係5至10分鐘車程咧，已經去到晒所有地方㗎喇。附近有間 Costco 啦，大概係10分鐘車程，大概7分鐘咧可以出返公路。我哋睇下樓上先。樓上大家見到有個 bonus room 啦。咁呢間屋嘅其中一個特色嘅設計呢，就係呢一個浴室啦。我哋叫 Jack and Jill， 佢係貫穿咗2間睡房嘅，所以連埋主人房呢，樓上有3個浴室咁多㗎。呢個就係主人房啦。OK， 我哋落 basement 睇下先。唔知道大家覺得呢間屋點呢？如果對呢間屋有興趣，想買屋、賣屋，或者想了解多啲房地產資訊嘅話，歡迎你隨時聯絡我 Sam 哥哥。記得 like 我呢條片 share 俾你朋友睇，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啊！拜拜。